抵啊，又食又拎啊，又送多張 poster 俾我。大家好，今日係星期六，咁啊週末啦，約咗朋友咧就一齊落去 KL 去參加呢個 KLIF。Let's go！OK。我同我 brother 咧一齊去畫展嘅，北京好枯啊！我哋就北咗喺隔離嗰個大廈啦，行路過去都唔容易㗎。我哋講，雖然曬，但係我哋着好厚，因為我講過我唔再傷風上。多謝老闆。哇 ！Thank you， 大家多。今日係要去支持呢位朋友佢嘅作品嘅，買咗一件衫，跟住呢好抵啊，又食又拎啊，又送多張 poster 俾我，你睇，哇，有張卡咁樣樣。除此之外呢，我係正係去支持啦啦 company 啦，佢就送咗呢一個毛巾俾我，啊呢個好嘢啦，即係我以後呢拍片又多個毛巾可以攬住自己。其實我最開心呢，我係買到呢一幅，俾我認識到新嘅一位畫家 Yoshihiro Dada， 好中意嗰啲畫風啊！呢張好靚㗎，一大張㗎，其實我自己買咗，跟住呢，但我諗緊點樣去掛好佢，所以今日我有多幾張收藏嘅 poster 啦，我又買咗三眼仔嘅呢一個僵屍，手做㗎，有頂帽，Look at it。So cute man！ 所以呢啲呢，就係我今日嘅戰績啦，仲買咗好多嘢啊！等我陸陸續續呢，一一咁樣呢擺晒好咗，再影俾大家睇。即係去呢啲咁嘅畫展呢，真係好攰下嘅。去本身就攰啦，荷包又攰喎，又大出血，你話死唔死啊？但係今日喺嗰度咧就學咗好多嘢，睇咗好多嘢啊！當然最重要就偷師咗好多嘢啦。咁希望我喺呢一塊畫畫嘅呢一個路程當中咧，就可以吸收得更多嘢，同埋咧可以更大嘅進步。之後就天下無敵啦！今日講住咁多先啦，週末就係咁過噶啦。記住訂閱、like 同埋 share， 記多啲留言，因為可以將呢個頻道咧健康咁成長嘅。記住啊，唔係想改變你嘅思想，唔係想改變你嘅立場，只係純粹想同你分享。我哋下個影片再見，拜拜。